Got me falling for you. Sidestep, day trip, pulling me both ways like a cyclone. I think it might happen any day. Hello， 大家好，我係 Asmi。今集我會嚟推介大家今年我喺曼谷食過一啲好食嘅餐廳，而片尾呢就會講翻我近幾年食過一啲服服地嘅曼谷人氣餐廳嘅。首先呢，第一間呢推介俾大家就係嚟自東京人氣回轉壽司嘅過江龍活美登利。其實我當日呢就係去 Central World 嘅分店嘅，我用呢一個排隊 app 呢，由下晝4點33分等到6點49分先入座嘅。佢哋食物嘅質素呢係唔錯，同埋價錢呢係唔貴嘅。我覺得同香港壽司郎差唔多啦，但係嘅食物款式呢，比香港壽司郎呢係多嘅。我推介俾大家嘅原因係因為呢間餐廳嗰個氣氛呢係超級好，大家可以睇下。呢一間係會食完令你開心嘅餐廳，所以咧我會推介俾大家嚟試下嘅。跟住咧我會推介我今年先新發掘嘅一間餐廳，係位於磅碰嘅日式燒肉店。我咧當日咧就去點咗佢哋嘅平日午市嘅套餐，就480銖就可以食到一啲特選嘅牛五花、牛嘅橫膈膜同埋牛脷脊。個套餐仲配咗泡菜、沙律、牛內臟、湯、綠茶同埋甜品，白飯仲任裝。佢哋嗰啲牛肉呢係好 juicy，完全唔柴，好嫩咁樣噶。佢嗰個牛五花呢係入口即溶，同埋啲牛肉呢燒到有陣炭香味，好正。最正就係佢啲牛肉呢，你基本上唔需要點醬食呢，已經好好食噶啦，因為佢本身係調味調得啱啱好。我下年一定會再嚟呢一間嗰度食嘅。跟住呢，就再介紹多一間位於磅碰嘅日式燒肉店俾大家。呢一間呢，我之前推介過俾大家噶啦。咁佢係主打各式優質嘅豬肉啦，同埋一啲稀少嘅內臟部位嘅。重點係佢哋嗰啲豬肉係超級新鮮，同埋冇臊味。再加上其實佢哋醃得好好食啊，可以揀鹽醃啦，同埋嗰個 miso 啊，咁啊用炭火去烤過又有啲炭香味啦。今次我特別點咗佢哋嗰個大魷魚，燒完出嚟係好爽口彈牙，同埋係有鮮味嘅。同埋佢哋嗰啲泡菜呢，你點咗一次佢係無限續加，再配埋嗰啲烤肉咁樣去食呢，其實係可以解到你啦。同埋佢個價錢其實唔貴，係好合理嘅。如果你平日晏晝過嚟去食呢，佢有啲午市套餐，想食地道嘅日式烤豬肉呢，呢一間強烈推介。跟住咧帶大家嚟到亞熟站附近嘅一間法式嘅餐廳。咁呢一間呢，我已經食過3次噶啦。咁我每次嚟呢，都係食佢哋嗰個午市嘅套餐。雖然呢，我之前食過佢哋嗰個雞呢，係我覺得普普通通，但係呢，佢哋嘅牛扒呢，我係強烈推介嘅。我平時點牛扒呢，就通常 medium 或者 medium rare 咁樣啦。咁佢哋煎到嗰個牛扒外層係有啲焦香啦，而入邊嗰個肉質呢，仍然係粉紅色嘅。咁口感係好軟嫩多汁。同埋咧，好重牛肉味，再加埋佢嗰個法式嘅胡椒汁咧，係更加好食。咁咧，一個3道菜嘅午市套餐都係510泰銖 ，CP 值係超高。大家如果想鋸扒，可以嚟呢度試下嘅。跟住咧，就介紹一間泰國當地人超級中意嘅平價西餐。我其實咧係非常中意嗰啲泰式辣海鮮意粉啊！我試過其實好多間泰式平價西餐廳嗰啲辣嘅海鮮意粉，呢一間呢絕對係最好食嗰間，因為呢，佢嗰個辣度適中啊，同埋呢，佢哋嗰啲海鮮食起嚟呢係爽口彈牙，同埋係有鮮味嘅。我之前食過好多間其他嗰啲辣海鮮意粉，佢哋嗰啲海鮮係完全冇鮮味嘅。
咁至於佢哋嗰啲雞扒豬扒咧，都係正常嗰啲平價西餐嗰啲質素啦。咁如果你中意食呢一款嘅辣嘅海鮮意粉咧，非常推介你嚟呢一間嗰度試下嘅。咁跟住咧就推介一個龜汁俾大家。我上年咧咪喺右上角嗰個 vlog 嗰度咧推介過大家去食嗰個唐人街陳憶個龜汁嘅。咁今年我就試咗一個新嘢，又係嗰個米芝蓮必比登推介，係嗰個 Mr. Joe 嘅龜汁。我分別今年咧就喺 Grab Food 嗰度啦，同埋 One Bangkok 嘅 Food Court 嗰度食過呢一間兩次都好好食。Mr. Joe 嘅龜汁嘅湯底咧，比起唐人街嗰個湯底嘅胡椒味咧，係冇咁重嘅。我每次飲完唐人街個龜汁嗰個胡椒湯嘅湯底咧，基本上就係流晒鼻水，好辣咁樣嘅。咁但係 Mr. Joe 就唔會咯。咁啊 Mr. Joe 佢嗰個豬內臟嗰個種類咧，其實都好多，同埋咧佢係處理得好好，完全冇嗰啲臭味，同埋咧佢裏邊有索滿嗰個汁嘅豆腐泡。咁呢兩碗嘅龜汁我都中意。如果你係中意嗰啲好重胡椒味嘅龜汁咧，唐人街嗰個啱你。如果你係小辣嘅龜汁咧，可以去試下 Mr. Joe。跟住咧就同大家分享下近年我食過幾間咧就係服服地嘅網紅店。第一間咧就係位於柏士弄呢一間No Name Noodle 嘅分店。其實 No Name Noodle 咧係曼谷公認最難預訂嘅拉麵店，同埋亦都獲得米芝蓮必比登推介嘅餐廳嚟嘅。我嗰日咧就嗌咗 menu 裏邊最貴，每日限量10碗嘅440泰銖嘅牛肉月見煎麵。咁其實佢哋嗰個麵條本身咧都算係有啲彈牙啦。麵條本身係浸住一啲昆布水，而嗰個昆布水咧就係淡淡地啦，又唔算話係好夠鹹度啦。咁而佢嗰個煎麵嗰個汁咧係嗰啲甜嘅豉油咁樣咯，但我又覺得佢嗰個煎麵汁又係偏鹹嘅。咁最令我失望咧，就一定係牛肉噶啦，因為咧佢本身嗰啲牛肉咧係同吉野家嗰個牛肉飯嗰啲牛肉咧係冇分別，爭在個汁係唔同嘅啫。所以咧，我覺得佢嘅 CP 值咧係唔高嘅。第二間我唔會再去嘅曼谷網紅店咧，就係位於Ekmai嘅 Here High。咁其實咧，我嗰日咧就係喺 Siam Paragon 嘅 Food Court 嗰度嗌咗佢哋嘅蟹肉奄列飯啦。依碟飯影相打卡係一流噶，但係咧佢啲蟹肉雖然多，但係完全係冇鮮味，同埋咧佢個調味嗰日咧係偏鹹，所以咧我食一次就夠啦。第三間我唔會再去嘅曼谷網紅店咧，就係位於龐龐嘅榮泰同埋榮泰重。其實佢哋呢碗麵咧係好食嘅，價錢唔貴，好足料，一定比 Food Court 好食。但係咧，由於我又唔係好中意排隊啦，又要大汗搭細汗啦，同埋咧榮泰重嗰間咧，嗰日嗰啲衛生咧真係有待改善咯。我嗰日淨係想快啲食完即刻走㗎咋。呢兩間咧，我去咗一次咧，我都冇再去過啦。最後我想問下大家，最近喺曼谷有冇食過啲咩好食或者中伏嘅餐廳呢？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嘅。今條片係咁多啦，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嚟緊仲有好多泰國片嘅，下條片見，拜拜。